之前你玩嘅地方幾亂，咁混亂嘅，成地垃圾咁㗎，係咪啊？不如玩保齡球啊，奶樽保齡球好冇啊？哎呀，玩奶樽保齡球啊！嗱，嗱，成地都係垃圾嘅，睇唔睇書啊？你中意玩揭書書嘅喎，嗱，咁樣睇㗎嘛，咁樣係啦。揭去第二版點樣揭㗎？點樣揭佢第二版㗎？嚇？咦？咁樣呢？記唔記得點樣揭啊？揸住啊！你揸住呢度啊！揭過去，哇！揭咗第二版咯！係啦，揭翻過去。你中意反方向揭嘅喎，成日都點解嘅？嗱，好眼瞓啊！唉，唔准找相機㗎。